點解咧？一咁樣遮嚟遮去咧，好殘眼睇唔到盞燈係咪閃住。我頭先啲太狠啦，頭先拍攝現場，但係我唔敢擺太耐嘅，笪跌低咗。哎，啲魚原來真係睇到我嘅陰影喎，好多魚仔嘅原來喺裏邊，哇好多！但係呢個鹹淡水嚟嘅，應該係咪純淡水啦？係純淡水，因為嗰度冇水游落嚟，呢度純淡水嚟嘅。哎呀，走晒添，好多魚仔喺裏邊啊！唔知 camera 影唔影到咧？哦，即係佢感覺到啲聲就走晒佢啦。而家集中喺嗰度啦，鬆埋睇到啦，好多魚仔啊！成群湧嚟湧去，睇埋呢度先。哇！對面個碉堡咧，本來想搬過去影相噶啦，但係呢度跣一跣腳就無謂啦。因為嗰啲淡水嚟嘅喎，所以冇所謂喎。過去碉堡度影打張卡都一陣間。好多魚仔睇唔睇到啊？哦，飛行時間，飛行時間到啦！今日個天清到咧，好啦，喺度飛轉呢條仔。而家仲緊跟隨，而且我冇開到個 mini 咪啊。點解咧？試下呢個咁樣嘅收音有咩效果嘛？同個 mini 咪對照一下啊嘛。跟住睇下個瀑布啦，跟住行過嚟，就喺呢條樓梯度落嚟噶啦。呢條樓梯。呢條樓梯落嚟，咁就跟住喺呢個瀑布打卡。如果水退嗰陣時咧，你可以行到好出㗎。但係今日水好多，咁啊，所以我而家個碉堡嗰度同佢打個卡，唔好失禮人啊，唔好炒啊你，海嚟㗎呢度。我突然間諗起呢度淡水嘛，所以踩過都唔緊要。如果鹹水就冇啦，出邊有海水湧入嚟嗰陣時，唔好試我呢個啊。哎呀，好在冇碰到頭叉。打卡時間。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
算係完成任務啦。頭先唔敢講嘢，做個難度動作，翻去慢慢大家欣賞下啦。拜拜。